嗱咁咧，卓彤就自己揀咗呢4隻 brown 啦，因為成盒顏色得4隻 brown。咁咧大貓貓媽咪咧就係最深色，嗱最深色嚇。咁跟住咧，其他啲貓貓咧係唔同咖啡色㗎。咁就因為想多啲唔同啦，咁明知老師就建議啦，有一隻貓貓可以係 yellow 喎，另外一隻貓貓可以係 orange 喎。嗱呢度要有埋 orange 㗎，同一隻貓貓啊，做得好好。係啦，咁佢係未游到邊邊嘅，但係唔緊要嘅。係啦，話俾佢聽游多啲，游多啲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佢就可以游多啲，游靚啲㗎啦。係啦，做得好啦。尾巴咧？尾巴都係 orange 係咪啊？有咗兩個條。呢度。4條尾巴喎。哦，咁呢隻貓貓。尾巴遮住咗。係啦，遮住咗唔使游，見到嘅就要游啦。係啦，嗱，做得好啦。好啦，咁呢隻貓貓咩色好啊？不如我哋試下用 pink 啦。呢隻啊，係啦，呢隻用 pink 啦，好唔好？哇，係喎，游返 orange 喎，因為呢隻貓貓係 orange 個噃。咁呢隻就用 pink 啦，係啦。係啦，肚腩都係 pink 啦。以往呢，我哋係用水筆嘅，咁自從上一堂開始就試過用木顏色啦。咁今次我哋都係用返木顏色。咁上次我哋用畫板嘅，因為畫板嘅紋理呢容易啲，啲木顏色係容易啲出到顏色。咁試過上次游過有經驗呢，咁我哋今次又用返木顏色，不過喺紙上邊啦。係啦。好啦 ，basket 有咩色啊 ？basket 都係咖啡色係咪啊？邊一個咖啡色啊？好啦，卓彤自己揀啦。做得好啦。